試圖解密又嚟啦，冇錯啊！咁啊，今日呢，我哋會同大家講下一個呢，即係其實都幾多朋友啦，或者係一啲即係電台嘅，即係一啲叫做主持人咧都講過嘅話題嚟嘅。咁但係我覺得呢個話題仍然係好有講嘅價值嘅，係就係費城實驗。冇錯。嗱，呢個費城實驗呢，咁其實即係對於神秘學有興趣嘅人呢，一般嚟講都會對呢個有少少着墨或者聽過呢個名，甚至呢，以前做呢個我和僵屍有個約會呢，都會有講呢個費城實驗嘅喎。啊，你好嘢喎！你真係即係竟然喺嗰度都有提到費城實驗。咁樣，你都會抄到因為揾資料嘅時候俾我揾到啫。咁嗰套戲我就唔係睇得太多嘅。嗱，咁費城實驗啦，咁其實費城實驗呢，原本係即係費城實驗當然喺費城做㗎啦。咁其實個背景廢話。嗱，費城實驗呢個背景係點呢？其實費城實驗呢個背景就係當其時係二戰仲未完嘅。咁啊，當其時應該軸心國同埋盟軍嗰個對壘呢，就勢均力敵。咁美國呢，當其時就好希望能夠揾到一啲方法呢，可以令到佢個軍事實力更加強大。其實都唔係叫做即係兩者之間嗰個能力好相同嘅，其實唔係嘅，唔係好相等嘅。嗰陣時其實美國係好擔心緊自己唔夠打嘅。哦，咁當然係啦，咁但係臨尾當然係有啲好轉捩點嘅嘢啦。咁其實一陣間可能講下都有少少 side track 嘅，關於希特拉當其時一個錯誤嘅決定啦。咁其實如果佢唔係做咗呢個決定咧，咁二戰可能個結果未必係咁。咁衝動嘅咩佢嚇？唔係佢咁多錯誤決定。其實佢太信呢個神秘學啊。所以又出咗事。即係信得多又唔好嘅。係啦。咁所以我哋都係咁講啦嚇，即係俾各位咧，你信與唔信之間，你自己決定下啦嚇。係啦，嗱，咁其實首先講呢一個費城計劃咧，咁當其時其實佢哋想做啲乜嘢啦？成件事嗰個源頭咧，就同一個人好有關係嘅，就同一個叫做 Nikola Tesla 嘅人有關嘅。Nikola Tesla 點解會同佢有關呢？ Nikola Tesla 咧，佢就係一個好發明嘅天才嚟嘅。咁喺美國嚟講咧，咁佢擁有好多項專利嘅。係。咁佢嘅專利多到你唔相信。咁如果你將佢嘅專利同呢個愛迪生嘅專利擠埋一齊嘅話咧，你會以為佢先至係發明之父。即係佢嘅專利係比愛迪生更加多。但係我哋細細個讀書課中國語文話咗俾我哋聽，愛迪生係最勁㗎咯喎。嗱，咁我可以話啦。其實 Nikola Tesla 咧，佢本身佢就係一個塞爾維亞人嚟嘅。咁佢就係後嚟佢移居咗去美國。咁啊，咗去到美國嘅時候咧，就即係揾工作啦。咁就揾咗愛迪生，就幫愛迪生做嘢嘅。咁我已經明白咩問題啦，就係應該係種族問題啦，中間牽涉到。都唔係，都唔係。其實咧，佢首先講咗佢同愛迪生去反面嗰個過程，就係因為愛迪生冇出糧俾佢。咁佢反得面啦。唔關種族事，係唔關種族事，佢其實係唔出糧嘅。或者佢有啲講法咧，就係話因為 Nikola Tesla 同愛迪生做一樣嘢，愛迪生就話嗱，冇問題嘅。你做完之後我會俾錢你噶啦。點知咧，做完之後就唔俾錢佢。係做乜嘢有冇講？做一個發明嚟嘅。咁因為呢個原因咧，咁佢同佢反得面啦。咁至於你話 Nikola Tesla 咧，其實佢喺交流電裏邊咧係一個好頂尖嘅人物嚟。當其時嗱，而家我哋用屋裏面啲直流電、交流電咧，其實就係 Nikola Tesla 佢當其時佢主張咧，任何嘢都用交流電嘅。咁但係愛迪生就話要用直流電。乜嘢叫交流電啊？交流電咧就係我哋平時我淨係知100、100、200咁咯。咁我哋平時用緊嗰啲電掣咧，咁你基本上插個插蘇落去咧，其實啲電咧係互相咁揈來揈去嘅，即係佢總言之，你見到有50個 HZ 咁樣啦。其實即係話佢1秒鐘轉50次。咁有時即係左右右左，左右右左咁樣，啲電係轉來轉去嘅。咁如果我哋用一個graph 嚟睇咧，咁佢就係一個圖表嚟睇咧，佢係好似一個一上一下嘅波形嚟嘅。咁我哋要去將佢變成咗直流電咧，先可以用到我哋家居啲電器噶嘛。咁好多時我哋有啲嘢要配個火牛啊之類嗰啲咁嘅嘢，咪就係啲火牛就係將佢嗰個瓦數降翻低啦。咁另外有好多時咧，我哋屋企裏邊用嗰啲電器咧，就要經過一個整流器，就將嗰啲交流電變成咗直流電，先入翻去我哋嗰啲電器嗰度嘅。咁但係其實咧，呢個係我哋現在發展咗出嚟嘅情況啦。咁但係 Nikola Tesla 咧，其實佢一路主張咧就係話唔
唔可以用直流電，全部用晒交流電。有咩好處在於咩咧？其實咧，我哋用緊點解你話喂咁？其實一開始我哋用直流電由出邊運過嚟就搞掂啦。咁其實咧，如果用交流電嘅話咧，我哋去傳輸個電力嘅時候，嗰個消耗係比較低嘅。哦，之所以係環保啲。咁同埋另一樣嘢咧係啦，環保啲。咁同埋即係當然咧，以前係講慳錢啦。係。咁另一樣嘢就係話咧，我哋而家見到好多時喺啲街裏啲火牛房、嗰啲變壓房咧，其實電壓越高，行緊嘅交流電咧，佢傳送嗰個效率就更加高嘅。咁之所以係咁咧，我哋入去屋企之前啲電流要再壓翻低佢，咁然後先入翻嚟我哋屋企用。咁所以咧喺呢個情況之下咧，我哋用嗰啲電咧就比較有效啲咯。即係電力公司佢唔使嘥咁多錢去傳輸咯。咁所以入到嚟我哋屋企咧，點解變咗直流電咧？其實牽涉到一個鬥爭啊。咁就係愛因斯唔係愛因斯，就係愛迪生同埋呢個 Nikola Tesla 嘅鬥爭。咁我唔想喺呢度講咁詳細，因為遲啲會開過一集去講呢個。因為我哋而家講費城實驗嘅。係啦。咁因為我哋今日講費城實驗啦。咁到最後點解 Nikola Tesla 會俾人哋踢咗出局？又冇咗呢個交流電嘅主張咧？其實因為錢嘅問題。就同呢個 J.P. Morgan 有關嘅。嗱，咁我哋之後再 J.P. Morgan，因為而家睇嗰啲咩大摩細摩嗰啲咧，嗰啲銀行啊，咁其實係同佢有關嘅。咁之後嗰集我哋會再同大家分析呢個詳細嘅資訊啦。好。咁 Nikola Tesla 咧，首先就係話佢一個好出名嘅，其實佢做一個叫做 Tesla Coil 嘅嘢，叫做 Tesla 嘅線圈啊。咁咧佢可以做乜嘢咧？據講咧，佢可以用呢個 Tesla Coil 咧，喺虛空之中由第二個空間度攞到啲自由能源出嚟。哇！如果咁樣講，咪即係我哋啲電油啊嗰啲嘢，咪以後唔使消耗咯。係啊，同埋 Nikola Tesla 咧，佢仲要將佢嗰啲即係佢揾到啲能源翻嚟之後咧，咁同埋佢亦都諗到一個辦法係唔使用電線，可以傳輸到啲電源出嚟嘅。中間亦都而家我哋嗰啲脈衝嗰啲嘅，中間仲唔會電死人嘅喎。係啊，咁佢做到一樣嘢咧，甚至乎佢做嗰個實驗咧係。做個 Tesla Coil 應該冇記錯喺長島嗰度做嘅。咁做咗之後咧，係令到成個紐約市冇咗電力啊！我唔記得曼克頓島定喺邊度做啊。總言之，佢喺一個紐約附近嘅地方做咗個 Tesla Coil。長島係咪喺紐約附近咧？唔記得咗啦。咁總言之，佢做咗個實驗，係令到成個紐約市冇咗電嘅。咁Nikola Tesla 咧，佢呢個實驗咧就引導咗一啲人就話：我係咪要研究一啲 free energy 咧？得唔得嘅咧？咁嗱，講俾大家聽眾知喎。Nikola Tesla 咧，佢喺86歲死嘅時候咧，係一個酒店度死嘅。佢死嘅時候好潦倒啊！但係佢一死嘅時候咧，美國嘅中央情報局咧即刻封鎖咗成個現場。跟住佢所有研究嘅資料全部收埋晒，冇再散出嚟。大家上網睇咧，Nikola Tesla 佢嘅相關嘅研究結果咧，好難揾嘅。唯有少少就係佢喺 Colorado， 即係喺科羅拉多州去教，唔知教人嗰陣時有啲教材有出過嚟嘅。咁其他嗰啲咧喺坊間好難揾嘅，甚至乎華佗嗰本藥經嘅。甚至乎我去美國嘅時候咧，我去問一啲書店咧，揾 Nikola Tesla 嘅書咧，好難嘅。啲書店啲老細擰晒頭嘅，即係你只能夠揾到一兩本。咁但係實物嘅書咧，我手頭上都未有，全部都係電子檔嚟嘅。咁 anyway。Nikola Tesla 呢件事咧就引發咗當其時嘅納粹黨啦，就去研究一個叫 Nazi Bell 嘅嘢。Nazi Bell 一納粹黨。納粹咁啊個 bell 係乜嘢咧？個 bell 咧就係一個好似一個鐘咁嘅嘢嘅。咁之前咧喺呢個據講咧呢個 Nazi Bell 咧個位置咧就喺波蘭嘅。咁當其時納粹德軍佔領咗波蘭啦。咁跟住佢就喺波蘭起咗好多集中營之外咧，亦都做咗好多實驗場啊。佢據講曾經利用呢個 Nazi Bell 咧做咗一個時空穿梭嘅實驗。嗱，咁當其時納粹黨係用咁嘅嘢啦。咁但係大家有記得喎，喺二戰之前咧，咁其實係有一個喺德國籍嘅猶太裔人就移居咗去美國嘅。呢個就係愛因斯坦。嗱，咁愛因斯坦當其時就喺呢個普林斯頓大學教書啦。咁已經成一名㗎啦。咁當其時愛因斯坦咧就研究緊另一樣嘢。繼佢呢個廣義相對論之後咧，愛因斯坦又再研究咗一個叫統一場理論。咁統一場理論咧，愛因斯坦主要咧佢就希望話將一啲已知嘅嘢，我諗你要簡單啲咁解釋下呢個，因為即係好簡單㗎複雜嘅嘢。其實最簡單嚟講咧，統一場理論，愛因斯坦就係希望有一條最簡單嘅公式，去將電磁力、引力同埋核子力
描述到佢三種力之間嘅關係，就咁簡單啦。咁講緊呢三種力咧，其實已經係等於世界上所有嘅力啦。咁佢就好想用一條好簡單嘅公式。咁到最後愛因斯坦到佢死嘅時候咧，佢都冇公佈過呢樣嘢出嚟嘅。即係佢同一場理論有，但係佢唔成功咯。咁同埋咧，霍金後來可唔可以跟進到呢樣嘢？佢就冇做到呢樣嘢，冇做到呢樣嘢。咁因為即係去到愛因斯坦死咗之後，呢個研究就已經都停咗。係啦。咁但係我以前讀書嘅時候，我阿 Sir 講咗一樣嘢，我以為你阿 Sir 搞掂咗。唔係，我阿 Sir 講一個故事，我記得係陳係啦。陳咩 Sir 係啦，咁啊佢係同我講嘅就話我覺得佢嗰陣時講呢個故事引發咗我幾多幻想。佢就話咧，愛因斯坦死嘅時候咧，咁其實佢對住佢身邊個護士講咗一番德文出嚟嘅。咁如果嗰個護士識聽德文嘅話咧，可能呢一段說話咧就係愛因斯坦嘅最後一個理論嚟嘅。但係佢當時唔識，當時佢唔識聽啊。即係亦都背唔到啊！咁變咗佢就係知道愛因斯坦講一大堆嘢，即係回光返照嗰陣時講咗一大堆嘢，但係愛因斯坦講乜嘢咧佢唔知。咁有可能呢個就係統一場理論嘅終極解釋啦。咁阿 Sir 講完之後，哇！我即刻好雀躍，嬲到我哋真係嘛？真係嬲嬲地嘅真係。嗰陣時聽完呢樣嘢之後咧，咁嗱其實聽完呢樣嘢我都有諗，咁究竟愛因斯坦係點咧？咁引發到我買咗一本愛因斯坦嘅最後理論嘅小説翻嚟睇啦。咁亦都關乎頭先嗰件事嘅。咁咁愛因斯坦當其時呢個統一場理論咧講緊啲乜嘢咧？佢就係話，如果你能夠有效控制呢個電磁力嘅話咧，咁其實可以引起一個空間嘅扭曲。咁繼而咧就令到啲光線會因為你嗰個電磁場嘅改變咧，而令到啲光線可以彎曲嘅。因為光咧只係能夠可以直行嘅啫嘛。喺我哋即係現時嘅認知裏邊，但係愛因斯坦就認為咧，只要你有效咁控制到個磁場嘅話咧，咁光咧係可以因應住你想嘅方向咧，就飛來飛去轉彎都得嘅。咁其實呢件事咁又引發到啲乜嘢咧？首先就未去到費城實驗喎。首先就係頭先我節目開始之前同阿思遠講嗰個彩虹計劃啦。咁其實咧起初嘅時候咧，佢哋就希望利用呢一個彩虹計劃咧，就去研究啦。因為佢哋要同彩虹計劃係邊度發展嘅一個計劃咧？都係美國。咁當其時其實就係要同呢個納粹德軍競賽啊嘛。因為大家都知咧，納粹德軍當其時咧有傳啊，即係其實我哋又可以開一集，即係開個期票出嚟咧，就係納粹黨同埋外星人之間嘅關係。有傳當其時納粹德軍係得到外星人嘅幫助，係咩外星人咧？就係有納稅嗰啲咯，冇納稅嗰啲就有交稅就有啦，係啦，冇交稅就唔得。其實係得到當其時嘅一啲小灰人嘅幫助，嗰啲 reptilian，即係羅茲威爾唔係炒飛碟嗰班，係嗰種有呢個爬蟲族基因嘅小灰人，住喺我哋地底嘅。咁當其時應該係咦係喎。係啊，即係佢其實當其時咧有傳呢個納粹黨咧，希特拉係喺地底度有基地同埋揾外星人啊嘛，好多㗎，係呢個係一個謠傳嚟嘅。咁但係我哋可以揾少少去佐證到呢件事，我相信。嗱，咁當其時咧，納粹黨嗰個即係軸心國嗰個軍事力量同埋佢哋嗰個意志係非常之勁㗎嘛。咁軍事力量其實幾乎係初頭啊，幾乎係以倍數超出民軍。即係佢飛機飛得快過你啊，乜都勁過你啊咁當其時咧，咁就美國嗰邊咧就覺得喂唔掂喎，一定要諗一個辦法去做一啲出其不意嘅嘢，令到啲德軍搞你唔掂。其實我喺歷史上面去睇呢一件事咧，佢哋講咗一樣嘢啊，更加得意嘅，就話即係呢個彩虹實驗其實一開始咧就係一啲水上面用嘅一啲武器，例如即係戰艦同埋潛水艇嘅，即係一個即係實戰嘅時候咧，美國就發現佢哋啲戰艦咧轉彎咧，永遠都轉得好大嘅。又好容易俾人發現嗰個位置喺邊。咁相反呢，就係納粹德軍嘅潛水艇呢，佢哋轉嘅彎呢轉得好細嘅。每一次偷到位啦，咁你轉個彎細，咁你咪會行得快啲。咁與此同時就係佢匿埋嘅喺水底下邊，咁就好容易呢，就即係隱藏到自己。就反而呢，即係美軍嘅戰艦就會暴露到自己嘅位置。咁所以佢哋就透過彩虹計劃呢，其實就當時想令到佢哋自己嘅戰艦啊可以
消失喺雷達上面消失。咁啊，即係只要揾你唔到嘅話，咁又點可以打到你呢？點可以攻擊到你呢？咁亦都成個彩虹計劃就係咁樣嚟，亦都因為咁樣而最後發展咗一個費城嘅實驗。係啊，咁我哋一陣間我哋翻嚟繼續同大家講。試圖解密第二節，做乜又搶住講啊？咁大佬呢啲梗係玩個反客為主啊嘛。係，你講下先。我頭先都講咗少少關於即係彩虹實驗，就唔使再講彩虹實驗啦。繼續點解後來又發展咗個費城實驗出嚟？嗱，咁話說當其時佢哋就喺呢個彩虹實驗嗰陣時做嘅時候咧，咁就喺呢個喺呢個費城嗰個即係其中一個基地裏邊咧，就揾一個戰艦啊。咁佢其實就做咗一個嗱，頭先我哋講呢個愛因斯坦嘅統一場理論咧，佢嘅講法咧就係話將呢個電磁場如果好有效咁去運轉嘅時候咧，咁係能夠令到空間扭曲啊嘛。咁繼而就令到嗰啲或者令到啲光線嗱，空間扭曲咧就唔係呢個 main point 嚟嘅，應該係令到啲光線可以因應住你個電磁場咧而去改變個方向，例如轉彎。咁當其時佢係諗緊，咦掂喎？如果我試下將嗰個喺個船上面裝一個好大嘅電磁場，個電磁場咧就好似啲即係總言之揈來揈去，好似個鐘咁樣嘅。咁啊，嘢就轉嚟轉去啦。將個電磁場係咁扭來扭去，咁跟住咧就可以令到啲光飛咗開去啦。咁繼而咧就令到所有嘅光啦。解釋下我哋人點樣睇到嘢先。我哋睇到嘢就係話，當一啲光射落去一個物體度，啲光反射我哋入去我哋眼嗰度啦。咁我哋個視網膜就感受到啲光，咁啊將呢嚿嘢成形就變成咗我哋見到嘅嘢啊嘛。咁同樣嘅道理咧，如果我哋將啲光射咗落喺一個物體度，繼而如果個物體佢唔能夠翻落我哋對眼度嘅時候咧，咁我哋咪睇唔到嗰樣嘢咯。個光翻唔到我哋對眼，翻唔到我哋對眼，咁佢就等於隱咗形啦。係啦。咁但係同一個道理就係話，如果我哋有個辦法，將射埋去隻戰艦嗰啲光，全部反射晒去咗另一個唔知邊啲地方散晒嘅，咁你個雷達咪測唔到咯，或者人就睇唔到咯。或者你會假設佢唔係喺前面個方向，就算喺你前面，你都會假設佢唔係喺前面，因為啲光射咗喺第二度，可能佢個影就會去咗第二度啦。係啦，跟住即係你睇我唔到，你睇我唔到咁樣啦。冇錯啦。咁佢呢一個實驗咧，第一次做咧就放嗰啲動物上去嘅。放啲動物上去邊啊？上去戰艦嗰度咯。咁佢就繼續開動呢個戰艦嘅嘢啦。咁其實有啲貓貓狗狗啊，咁樣喺晒啲籠裏邊嘅。咁佢開始做嘅時候呢，個實驗咧，佢的確 work 喎。一開咗嗰個電磁場嗰個嘢咧，睇住嗰個船真係唔見咗。咁嗱，而家我哋講緊呢個咧係一個都市傳聞嚟㗎。有一啲因為費城實驗嚟講咧，其實美國政府咧就一路唔承認有做過呢樣嘢嘅。咁但係問題就咁船上面有啲官兵啊嘛。咁官兵都唔講。咁但係官兵點解唔講咧？一陣間大家就知嘅。咁唯一可以講到呢個傳聞咧，就係嗰啲旁觀嘅人。因為當其時有圍觀噶嘛。咁大部分而家我哋講嘅資料咧，佢哋嗰陣時乜嘢都夠膽死睇噶。係啊，連核爆佢哋都會睇噶。係啊，佢哋因為嗰陣時唔知道個危害噶。唔係你其實等於日本嗰個核子彈，即係日本嗰個核子之父啫嘛。佢一知道廣島一有原子彈爆，佢係唔係走啊？佢第一時間要坐飛機去嗰度睇啊。咁因為佢想睇下核爆嗰個情況係有幾嚴重啊。咁佢咪即刻死咗咯？即係冇幾耐就死咗，即係佢好後生就死咗，但係佢就係唔知嗰個殺傷力有幾大咯。咁我揾咗自己去試驗咯。咁其實呢一個咧就係大部分我哋而家手頭上有嘅資料咧，當其時喺度睇費城實驗嗰啲人咧，佢 report 翻出嚟嘅，即係或者去訪問佢哋得到出嚟嘅，又或者係一啲有一個關鍵人物咧，就係呢個馮布朗，即係當其時馮布朗唔係中國人嚟嘅，不過佢名叫馮布朗 Eric von Born 啊。咁即係話。佢就係當其時德國咧，根據呢一個 Operation Paperclip 嘅情況咧，就去咗美國住嘅一個德國科學家。咁佢係有份發展呢個原子彈嘅。
咁佢去咗美國嘅時候咧，咁其實佢自己寫啲書隱隱約約有提過呢個費城實驗嘅。咁嗱，有少少呢啲 background 知道咗費城實驗係由啲咩途徑知道咧？即係佢哋唔認都唔得。我哋只能夠即係或者咁講，如果我哋講呢個係一個 urban legend 嚟嘅，呢個係一個都市傳聞嚟嘅，咁係人都知嘅。咁但係問題係有人唔認，點解啫？咁當其時咧，佢放嗰啲貓貓狗狗上去之後咧，咁做完個實驗咧，咁就上去 check 啦。咁發現啲貓貓狗狗咧，就有啲就受到呢個輻射燒焦咗啦。咁有啲就死咗啦。咁有啲就即係總言之有唔死得嘅，亦都有死咗嘅。咁但係對於啲軍方嚟講咧，覺得話有活口都好啊，即係冇問題啦，有活口咁即係下次再吞一吞佢應該冇問題啦。咁啊，第二次咧就昆咗一班船員就上去嗰個船嗰度試。咁啊，如是者咧，嗰班船員上到去個船嗰度一開個掣咧，一試嘅時候咧，就出現咗一個異象。嗱，可能對於好多聽眾嚟講咧，你哋都會覺得，哇，有冇搞錯啊？揾即係真人嚟到去做呢啲實驗啊，仲要係美國添啊咁。其實可以話俾大家聽咧，以前美國咧，即係用好多士兵啊，即係仲要係佢哋自己國家嘅士兵啊嚇，嚟到咧做好多好古靈精怪嘅實驗嘅，係喺歷史上面係多得好緊要。咁雖然話有好多係即係而家變成咗啲秘密檔案，咁但係其實亦都有唔少咧，就係流傳翻出嚟嘅。係啊，所以其實你即係我哋去睇呢啲嘢嘅時候，就唔好用現在嗰個局勢去睇，即係其實發展中嗰陣時咧，其實好多衰嘢做咗出嚟啦。因為佢哋要贏啊嘛，因為嗰陣時佢哋要喺軍備啊，同埋喺科技上面都要領先咧，所以有時係會兵行險著嘅。我想話咧，甚至乎佢哋為咗去贏呢一場仗咧，佢甚至乎當其時係同呢啲小灰人咧，嗰啲有爬蟲族血裔嗰啲小灰人啊！你講緊德國定美國？美國啊，當其時其實初頭咧，啲小灰人咧就同德國簽嘅相，點知咧就搞唔掂，咁然後咧就同美國簽。佢要希特拉剃鬚，希特拉唔制，佢唔係剃咗，但係本來係一撇噶嘛，本來兩撇噶嘛，剃咗中間個汁啊，變咗中間個汁咁樣，即係證明咗佢同日本係盟軍嚟嘅咁，好似主公咁啊！唔係佢係要佢留嗰個萬字鬚啊！嗱，咁當其時其實咧呢個美國咧就因為同呢個要打贏仗啊，同埋希望可以做到一啲更加希望成為一個強國咧，佢由1934年咧開始已經同呢個小灰人簽，每一次簽10年，簽約，佢不惜將佢國家嘅人咧俾啲小灰人去做實驗。咁其實呢個就我哋上一集諗過下嘅，其實小灰人都好多可以講嘅，即係而家嚟講咧，其實美國政府應該同啲小灰人簽咗3次約嘅，即係簽咗30年約嘅，到而家已經冇咗呢個契約嘅關係啦。咁佢同小灰人嘅關係咧，亦都非常之惡劣。咁隨時可能會有啲小灰人出嚟現身，就話俾大家聽，其實我哋已經可以有能力 take over 呢個世界㗎。咁我哋喺地底住咗咁多年，都係時候你哋落翻去住啦，咁都唔出奇。咁呢個就係少少一啲譬如話佢為咗贏呢場仗咧，可能佢做咗好多嘢，大家都唔知。嗱，咁當其時佢做完呢個實驗之後咧，發生咩事咧？一開掣咧，咁成個船咧，的確係喺所有嘅人面前唔見咗。咁唔見咗之後咧，咁啊大家都覺得咦唔見咗去咗邊度啊？咁跟住咧唔見咗之後咧，足足有4個鐘頭時間唔見咗隻船，咁啲人就唔知去咗邊啦。咁跟住4個鐘頭之後咧，見隻船出翻嚟。咁啊見出翻嚟之後咧，咁啊睇下上面啲人發生咩事，因為之前睇啲貓貓狗狗都咁睇㗎啦。上到去咧就見到啲頗為驚嚇嘅場面，即係當然有船員死咗啦，咁亦都有船員冇死啦。但係咧比較驚嚇嘅場面咧，就係有部分嘅船員咧就有半截身就黐咗個甲板嗰度。即係同隻船融，即係同隻船黐埋咗，咁就變成咗一個類似人同機械黐埋咗一齊嘅嘢。咁嗰條船又唔死嘅，但係佢黐埋咗啫。其實根據翻當時嘅一啲講法啦，就話咧啲士兵咧出現咗幾種唔同嘅狀態嘅，其中一種咧就好似凍僵，凍僵咧就即係話好似佢哋嗰個時空啊，好似停低咗咁啊。freeze，佢 freeze 咗，即係佢
即係佢自己個人個時空停咗，咁所以就停低咗喺度唔喐啦。咁另外呢，就有一啲呢，就係隨住個時空呢，就失咗蹤，即係隻船翻嚟，但係佢就唔見咗。知佢喺邊？咁另外仲有一班呢，就係呢，即係嗰啲係少量嚟嘅，就係呢同隻船呢冚埋咗一齊。有一啲人現身說法就話呢，即係因為有啲話早排都仲未死嘅，即係都仲係啲船員啊咁樣。佢哋話當年自己睇過，佢哋就話呢，佢成隻手，即係見到啲人啊，成隻手啊，或者係手以下嘅地方啊，咁就冚咗落隻船度。咁佢哋呢，通常呢，就嗰陣時已經係半死嘅狀態，或者已經係慢慢死緊啦，因為佢哋個身體溶咗落去金屬嗰度呢，佢哋已經接受唔到，佢哋已經開始死亡啦咁樣。咁所以當時見到啲人係好驚嘅。咁同埋呢，就係佢消失嘅時候呢，其實係出現咗一啲好綠色嘅煙嚟嘅。咁嗰啲綠色嘅煙係乜嘢呢？咁後來就話原來係啲臭氧嚟嘅。可能係嗱，咁或者咁講啦。啱啱我睇地圖呢，證實翻呢，Nikola Tesla 做實驗嗰個呢，的確係長島嚟嘅。咁佢令到成個紐約市冇電。咁翻去阿思遠講，點解會有啲咁嘅光啊？同埋點解有啲臭氧咧？其實咧，臭氧嘅產生咧，就係當我哋有好多氧氣喺附近嘅時候咧，如果有高溫嘅話咧，就會令到啲氧氣咧就合埋咗一齊。譬如3個氧咧加埋咗一齊咧，就變咗2個臭氧啦。即係氧係 O2 啊嘛。咁你3個氧加埋喺高溫嘅情況之下咧，就會變成咗2個 O3。咁就變成咗ozone咯。咁其實有高溫唔出奇，因為其實當呢個費城實驗發生咗之後咧，咁因為佢喺空間嘅轉移咧，有產生高溫都唔出奇啦。咁我哋講埋仲有少少喎。咁頭先你思遠講嘅話，哇，嗰啲人咧有幾個唔同嘅狀態出現咗喎，係咩咧？之後有咩事發生咧？轉頭翻嚟同大家講。翻嚟啦，咁我哋頭先講到咧，嗰個船咧佢唔見咗4個鐘頭啦，咁唔見咗4個鐘頭之中發生咗咩事咧？咁竟然有人喺距離呢一個試驗嘅場地479公里以外，一個叫 Norfolk 嘅地方，見到隻船出現咗幾分鐘。咁有啲人其實會唔會係個光折射咗去嗰度咧？可能海市蜃樓咁啦，係咪？咁但係其實奇就奇在咧，嗰啲人見到隻船咧就多咗啲嘢。多咗4支旗出嚟喎，多咗4支旗出嚟，即係船上面係會有啲旗仔喺度。其實咧，以前啲係真係嗰啲旗嚟嘅，真係一支旗嚟嘅。咁以前啲人航海咧，咁佢哋就唔係話即係咁多即係嗰啲對講機啊，以前無線電啊咁多。即係通訊方面唔係咁發達嘅時候，所以就要透過用旗號啦。係啦，就要用旗號咧，就要去做翻一啲通訊俾對方知道。嗱，咁當其時咧。有4面旗出咗嚟嘅，第一面旗咧係代表 U， 第二面旗係代表 X， 第三面旗係代表 J， 第四面旗係代表 K。咁咧，根據當其時嗰個解讀咧，咁其實呢4個嘢係乜嘢咧 ？U 咧就係解你正面臨危險。係你定係隻船？即係隻船話俾，即係喺隻船上面自己句嘢，就話你正面臨危險。咁意思即係隻船面臨危險。係啦。第二個 X 咧就係話停止你嘅意圖。即係唔好再做啦。係啦。J 咧就係代表火災，保持距離。即係裏邊可能係有高溫啦。K 咧就係期望對話。即係想同佢哋對話。嗱，咁見到呢4面旗，其實嗱嗰4面旗喺邊度嚟嘅咧？冇人知喎。但係船裏邊，如果平時要通訊嘅話，準備定一啲旗都好正常啊。係啊，咁但係個問題就係話，佢隻船由一度去到另一度嘅時候，咁嗰支旗係點樣出嚟咧？即係嗱，如果係船裏邊嘅人去講出嚟嘅嘢咧，咁其實你諗下嗰陣時啲人已經慌慌張張，唔知自己去咗邊嘅啦嘛。咁有傳咧，呢4支旗咧係外星人整落去嘅，就俾一個信息俾啲睇到嗰啲人知道。你諗下喎。佢講緊話你正面臨危險，即係話你而家做呢個實驗係非常之危險嘅。第二樣嘢咧就係話停止你嘅意圖，你唔好再搞啦。第三樣嘢火災，保持距離，就係呢樣嘢咧比火更加危險啊！即係同埋佢會有好高溫嘅嘢，咁你要小心啲。咁第4咧就係期待對話啊嘛，期望對話啊嘛，就係話喂，
出嚟傾下，冇亂咁搞啊。你意思即係話其實呢4個嘢唔係嚟自船裏邊嘅人嘅？係啦，因為我以為佢哋喺即係佢哋消失咗4個鐘頭嘛，佢哋喺第2個空間嗰度呢，即係感覺到自己唔知點算，於是乎就掛定啲旗，諗住見到即係諗住可以翻去現實世界嘅時候就同人講咯。嗱，我唔排除呢個可能性都有，因為其實倒翻轉頭嚟講呢，你而家啲人喺個船裏面，可能佢哋求救都唔定，係啊，都唔出奇嘅。即係我哋用個第二個角度去睇，可能佢哋係求救都唔定嘅。但係姑勿論點都好啦，係有人見到隻戰艦上面呢係有啲4面旗出現過。咁而船上面嘅人喺呢4個鐘頭裏邊去邊度做咗啲乜嘢呢？咁我哋就有少少要講翻，譬如話佢其實有人呢就傳聞話，喂，唔係，可能去咗第二個時空啦，或者點啦咁。根據呢一個統一場理論咧，其實佢就假設咧，我哋人類咧，即係而家當然，即係譬如話，自從睇完呢個那些年嘅人咧，佢就會話到俾大家聽咩叫平衡宇宙啦。咁其實喺一啲比較前衛啲、比較尖端啲嘅物理學上面咧，其實就係話我哋呢個空間咧係有好多重唔同嘅空間嘅。咁之前我哋有講過啦，啲飛碟點解有時睇到，有時睇唔到，就係話啲飛碟喺唔同嘅空間跳躍啊。咁就令到我哋有時睇到，有時睇唔到。而我哋人類能夠生存嘅維度，因為我哋嗰個意識未高到可以喺更加高嘅維度去睇嘅，咁就變咗我哋睇唔到其他維度嘅嘢咯。咁曾幾何時我哋期望2012我哋升嘅咧之後咧，就可以睇到其他維度嘅嘢啦。咁但係結果係未睇到啦。咁但係咧，當其時咧，根據呢一個統一場理論咧，其實當周圍嘅磁場不斷咁攪動嘅時候咧，嗱，大家諗下，我哋有一杯有顏色嘅水咯。咁如果我哋不斷咁去攪拌佢嘅時候咧，咁大家會見到個漩渦啦。係。咁細個大家飲嘢嘅時候落糖，最主要攪到起晒風，飲完翻嘅肚痛啦。咁啊，喺度攪嘅時候咧，就會見到好似個空間咧不斷有漩渦出現，即係好似而家我張紙上面咧寫咗嗰個圖像咁啊。咁不斷咁攪嘅時候咧，唔同嘅空間就會開始有一個交集。咁就變咗一個途徑咧，由 A 空間去到 B 空間。咁換言之咧，當佢呢個磁場發得好大嘅時候咧，咁跟住就會令到個空間咧出現咗一個交集。咁跟住啲人咧就會被傳送到去唔同嘅空間啦。咁就話喎，人同埋隻船咁有冇分別咧？就算係人同人，原來都有分別。因為每一個人咧，我哋個身體裏邊咧，其實因為我哋人嘅身體裏邊最多係咩？70%係水嚟嘅。咁我哋其實咧，每一個人都有佢嘅振幅嘅。即係有一啲比較前沿啲嘅醫學咧，其實話即係嗱，我曾經何時聽過一個消息咧，就係話其實呢個世界咧，有人已經發明咗一個機器咧，就係可以做一杯水，俾一杯水你嘅啫。呢個機器咧，因應你嘅身體震動嘅頻率啦，每一個人身體都有個震動嘅頻率嘅。因應你身體震動嘅頻率，咁跟住佢就會診斷到究竟你有咩病。然後咧，呢杯水咧，只要經過呢部機做翻一啲震動嘅嘢落去之後咧，俾你飲咗平衡翻你個頻率咧，你就會冇病噶啦。咁奇怪！咁啊，據聞係有呢嚿嘢發明過嘅。結果咧就點樣咧？俾美國封殺咗。咁啊，成個專利就攞咗佢。咁就冇再拎出嚟，因為點解咧？好多藥廠咧，佢哋冇晒生意，執笠啦。咁但係咧，呢啲咁嘅嘢就江湖傳聞，咁啊信下又得，信下咪過癮啲咯。咁但係如果第陣時有啲進一步嘅資料，又可以同大家再研究下啦。咁我都有啲咳，我都想食，係嘛？但係你可以用下水咁。咁呢個情況咧，就係話，當每一個人嘅振幅都唔同嘅時候咧，咁可能佢啲空間嘅時候咧，佢未必能夠兼容到喺呢個空間度嗰樣嘢。嗱，咁大家又會問啊，喂，呢啲電磁場嗰陣時得唔得咁犀利啊？咁其實電磁場以我哋而家人類嘅能力咧，可以做到無限大都得咁滯，好大都得，因為我哋而家可以用好大 power 嘅嘢啊嘛。咁但係個問題就係話，以前啲人咧對呢樣嘢嘅傷害唔係太認知，即係譬如話以前我哋啲人住喺啲高架電纜嘅底度咧，唔覺得有問題噶嘛。係後嚟發現咗成日頭痛啊，或者好多人喺嗰度住嘅人會生癌啊，甚至乎有人覺得自己見鬼添。係啊，咁呢啲嘢咪就係話令到啲人原來會有影響，大家唔知啦。咁慢慢大家對啲自然科學認知多咗嘅時候咧，咁啊慢慢開始知道原來呢啲有事。咁呢樣嘢話俾大家聽就係話，以前啲人根本就唔識死。佢就咁揾佢出嚟，老年咁大係咁整出嚟，跟住扭你嗰個空間，就希望嗰隻船唔見咗咁。結果咧，啲人真係唔見咗。咁佢喺唔同嘅空間度，
飛來飛去，發生咗咩事咧？到而家都冇人知，因為到頭來佢有冇人生存冇人知。但係咧，江湖傳聞咧係有人生存嘅。咁但係生存落嚟嗰啲人，究竟佢喺個翻嚟個現實嘅空間之後，究竟佢有啲咩特別嘅事發生咗咧？嗱，咁一陣間我哋轉頭翻嚟再同大家講落去。好，第二個鐘頭我哋繼續同大家試圖解密㗎。又翻嚟啦，咁我哋第二個鐘頭節目啦。頭先講到咧，就係話嗰啲人佢哋，喂死咗嗰啲就冇得講啦，同隻船黐埋咗嗰啲又冇得講啦。咁啊死剩種係點咧？咁嗱有傳咧有一啲冇死到嘅官兵啦，佢繼續佢嘅生活就如常啦。咁但係咧佢經常控制唔到佢自己喺唔同嘅空間之中往來同埋穿梭。其實我睇翻就話有3個唔同嘅情況。第一呢，就係佢哋冇死，但係精神已經錯亂咗啦，因為俾當時嘅情景已經嚇傻咗，唔知佢哋去過邊度。呢個有。咁第二個呢，就係佢哋普遍呢就嘔啊，嘔得好緊要啊，同埋就個身體變得好虛弱啊，好快亦都就死啦。咁第3個就係你所講嘅情況啦。佢經常其實之前 X File 咧都有做過一集嘅，講有個人突然間好快衰老啊，同埋有個人咧佢經常唔知點解唔見咗半橛身啊，或者隻手唔見咗啊，即係唔見咗隻手，唔係話斬咗隻手，隱咗形，係隱咗形啊，唔見咗。咁呢一個故事咧，其實當其時嘅 X File 都係同呢個費城實驗有關嘅。咁佢講就話呢啲人咧，佢其實就算佢生存到落嚟都好啦，因為佢控制唔到佢喺空間之中嘅穿梭嘅能力啊，佢仲係被影響緊。咁變咗佢有時就喺 A 空間，有時就喺 B 空間，咁就大家睇落去就好似見鬼咁咯。咁咪變咗佢有時又得翻半橛身，有時又成個人出現。甚至乎有冇一啲實際情況咧？即係當時呢啲船員，即係有冇發生過一啲實際情況俾人睇到，佢哋又出現又消失咁樣？講法咧就係話有一個未死嘅船員咧，就喺酒吧度飲酒，就有人見到佢，突然間唔見隻手，或者突然之間唔見咗個身，咁但係當然咧佢唔見隻手，但係隻杯仔就升起喎，咁好似見鬼咁樣咯。咁其實呢啲咁嘅情況咧，就係喺其他第三者度講翻嚟嘅。同埋因為佢哋當時喺酒吧，你喺酒吧飲下酒，見到人冇咗隻手，咁你咪飲多啖咯。咁有幾出？飲多啖佢又出翻嚟嘅。飲下條路又好斜啊，咁好多嘢噶嘛。嗱，咁呢一個飲完啲女仔靚好多添。咁所以酒後糊塗就唔好咯。嗱，咁呢一個 case 咧，就話俾大家聽，其實佢喺呢個穿梭時空嘅過程咧，某程度上，當其時嘅費城實驗咧，叫做成功嘅。佢的確係能夠令到空間扭曲，令到啲光唔見咗，但係產生咗一個副作用，就係令到當其時嗰啲官兵，即係頭先講嗰啲問題啦。咁同埋咧，控制唔到嗰啲人喺時空之間往來，出現咗錯亂。咁因為頭先我哋喺度講緊呢個實驗嘅時候，我哋都有提過愛因斯坦啦。係啊。咁其實當時愛因斯坦佢在唔在場，或者佢知唔知道有呢件事？嗱，佢有冇再研究嗰啲即係船員咁咧？嗱，或者咁講，我哋頭先講咗好耐咧，費城實驗幾時做嘅咧？咁講咁耐未講啦。費城實驗咧就喺1943年10月28號做嘅。係。咁佢做呢個實驗嗰隻戰艦咧，叫USS Eldridge。咁佢呢一隻船咧，呢一隻戰艦咧，就當其時做嘅一個實驗嘅對象啦。咁愛因斯坦其實佢喺1938-39年嘅時候咧，已經喺呢個普林斯頓大學做咗一啲實驗，去試驗呢個同一場理論係咪能夠令到嗰個光線扭曲。其實佢係做到一啲結果出嚟嘅。係。咁其實喺佢主導之下咧，呢個費城實驗先會發生嘅，就唔係話即係愛因斯坦個理論就咁出咗嚟。其實愛因斯坦咧，佢當其時佢對於軸心國咧，其實都希望快啲完咗場仗。之所以係咁咧，佢就極力主張做呢個曼克頓計劃啊嘛。咁如果但係到頭來佢發現咗呢個曼克頓計劃做咗出嚟，原子彈亦都做咗啦。咁大家都知道啦，其實我哋而家成日都講日本
因為有美國嘅原子彈抌咗落去廣島同埋長崎，迫使到佢要投降啊嘛。係。咁但係其實當其時咧，愛因斯坦係唔主張嘅，即係因為佢係即使係發明咗個原子彈出嚟啦，但係佢見到嗰個日本已經係戰敗途中㗎啦，已經差唔多，即係你打唔打佢都投降。係差唔多輸啦。咁啊，OK，就算你要，但係當時有個陰謀論話，其實佢哋係試彈㗎嘛。係啦，就算你要掟原子彈都好，咁你掟咗一個，人哋都嗌晒救命啦。點解隔冇幾耐又要掟多一個咧？當時羅斯福係有心想睇下個威力㗎嘛。Exactly， 咁所以咧，佢掟完咗個Little Boy 之後咧，又再掟多個唔記得咗咩 Man 啦，唔記得咗啦。咁佢掟完一個之後，就再掟一個。其實佢係試驗緊兩種唔同嘅元素，爆出嚟嗰個效果會係點？係試嘢嘅。咁所以當其時出現咗呢啲問題咧，係確實令到大家都即係當其時愛因斯坦都好嬲嘅。即係睇翻啲書去講咧，即係佢覺得冇搞錯啊！即係唔係要嚟殺咁多人嘅喎咁。嗱，咁愛因斯坦佢主導呢一個費城實驗嘅時候咧，其實佢應該話唔係佢主導，應該話係由佢去證實咗work 嘅呢樣嘢，你哋去試啦咁。咁其實佢試完呢樣嘢之後咧，咁證實咗係真係 work 嘅喎，啲光真係會扭曲嘅喎。但係頭先講翻嗰啲，關於嗰啲空間嘅情況又有好大影響喎。原來啲人唔知去咗邊喎。嗱，咁有一個傳聞又好有趣嘅，就係話有一啲考古學家咧，佢哋就喺一啲大概距離2000年，距離我哋現在2000年嘅一啲發掘現場啦。咁啊發現咗一個喺印度嘅嗰個現場。咁啊發現咗一個古物，嗰個古物裏邊係一個箱嚟嘅，箱裏邊有一份2032年嘅報紙，2032喎。咁啊，相傳咧呢個箱裏邊呢份2032年嘅報紙咧，就由呢個費城實驗唔見咗嘅官兵留低喺呢個箱度，話俾而家啲人聽，佢就係費城實驗嘅生還者啦。佢去咗未來。哇！我直情唔識講啊！我擘開咗個口一段時間，因為2032我哋自己都未去到嗰個年份。但係你諗下，距離2000年以前嘅嘢喎啦，呢樣嘢我未。咁但係如果咁樣講嘅話，我哋即將有命見到嘅就係2032年呢班官兵應該就會喺，如果我哋未死嘅話，佢哋就會喺地球上面出現㗎咯。係啊，其實咧，即係時空穿梭係咁樣噶嘛。嗱，或者咁樣講，我哋就算姑勿論我哋點都好啦，我唔去講啦。其實頭先講呢單嘢咧，我係咁啱上網揾到，又同費城實驗有關嘅，咁我覺得都幾有趣。另外我想問下，我未證實㗎，不過我覺得聽下呢樣嘢咧，有少少臆測都幾有趣。另外我仲想問咧，咁譬如話而家呢個費城實驗咧，佢所做緊嘅嘢咧，其實同黑洞咧，即係將空間或者扭曲啊咁樣，其實係咪有冇一啲共通嘅嘢㗎？喺你認知裏邊，嗱，可以咁樣講。兩個都有差唔多嘅結果。係，我覺得係。嗱，譬如黑洞咁樣計啊，有傳黑洞入咗去之後咧，嗱，其實冇人入過去噶嘛。黑洞入咗去，其實你嗰個光係黑噶。黑洞啊，如果你跳咗入黑洞唔會死，你出得翻嚟同我講嘅。咁你覺得黑洞裏邊係光定係黑噶？我覺得應該係光。係啦，因為佢所有光都吸收入去啊嘛。咁所以裏邊係好多光嘅裏邊。咁只不過我哋睇唔到反射出嚟嘅啫。嗱，咁有講咧就係話黑洞裏邊咧，其實另一端就係白洞啊嘛。咁其實黑洞咧，佢可以貫穿到唔同嘅空間嘅。咁甚至乎係一啲譬如話，如果我哋能夠揸個太空船衝入個黑洞嗰度咧，可能我哋係一個捷徑嚟嘅，去另一個空間。即係等於大家我成日都講嗰樣嘢就話，一隻蟻喺張紙上面行，由一端去到另一端。可能行好耐嘅，但係如果你將紙折埋咗去咧，嗰兩點一對住咗之後咧，隻蟻就用好短嘅時間就可以一騎咗過去，騎一過去啦。咁呢啲係一個好顯淺嘅方法可以理解嘅。咁如果喺我哋地球裏邊咧，我哋可以製咗一個蟲洞出嚟。咁譬如話我哋之前嗰一輯咧有講過製造時光機啦，就係利用一個蟲洞去俾我哋去突破一個時空嘅。蟲洞就係空間與空間之間一啲supposingly 我哋而家活於一個多重嘅空間啦。其實咧每一個空間之間係唔會有摺疊嘅，但係咧每一樣嘢都有瑕疵噶嘛。咁其實咧有一啲位咧係會黐埋咗嘅。咁呢啲就係蟲洞。而我哋唔知啦。而我哋唔知嘅。咁但係我哋亦都可以利用好大嘅能量咧，去製造一啲好細嘅蟲洞，就令到我哋可以穿梭於唔同嘅時空之中嘅。好。
咁另外又有一個問題啦，啊就係咧呢個費城實驗，即係將一啲物件突然間消失咁樣嘅理論啦。其實我又覺得即係其實地球上面有一個好神秘嘅地方，就係百慕達三角，又係有啲咁類似嘅嘢嘅喎。係啊，甚至乎有啲人就話即係有啲傳聞啦，咁當然唔知佢真定假啦，假嘅居多。就話有啲人呢喺百慕達三角消失咗，突然間唔知係幾多年後嘅空間度又出翻嚟咁樣。啊，我聽過一個傳聞咧，係點啊？我聽過一個傳聞講咗話，好靚仔嗰啲嘅。係嘛？呢個唔係傳聞，呢個事實嚟嘅。嘉賓主持都好靚仔啊嘛，呢個都係事實嚟嘅。係啊，我可以肯定嘅。好，多謝你啊。嗱，咁有一個傳聞咧，我聽咗，但係唔知點解揾咗好耐揾唔到。但係我覺得你傳聞幾有趣，就係話有一架飛機就喺美國嗰度，即係一個地方啦，好似係 New York，唔係 LA 喺 LA 起飛。咁跟住呢架飛機就飛去另一笪地方啦。咁途經呢個百慕達三角洲嘅。咁當佢經過呢個百慕達三角洲嘅時候咧，其實而家仲有冇飛機飛？其實有，點解冇啊？仲有㗎，即係有飛機飛過佢上空，有船行過佢嘅海域咁樣。會有嚇。驚嘅咩？唔係，但係佢其實嗰個水域你唔埋去嗰度都得噶嘛。咁但係可能佢繞過個水域，但係即係有啲人差錯腳噶嘛。嗱，咁其實嗰架飛機咧飛過百慕達三角洲嘅時候咧唔見咗。同個控制塔失去咗聯絡。咁失去咗聯絡之後咧。咁啊，即係揾來揾去都揾唔到，就以為喺百慕達三角洲冇咗啦。咁啊，啲人死晒啦，以為係咁。咁啊，到咗大概唔知10年之後啊，唔係係20年之後啊，喺同一個機場見到一架聯合航空嘅飛機要求降落喎。嗰個就係20年之前唔見咗個飛機。咁咪始終我哋頭先講費城實驗，佢落咗嚟之後咧，喺個時空度，佢落咗嚟之後問翻嗰啲人。嗰啲人話：我哋冇去過咩地方，我咪就係搭飛機咯。我哋咪就係搭飛機，跟住而家落機咯，做咩事啊？咁，跟住啲人同佢講：你而家翻咗嚟，你而家去咗20年之後，你哋知唔知啊？咁，但係啲人又冇路。佢哋仲以為係拍緊嗰啲搞，即係嗰啲惡搞嗰啲，以為惡搞嗰啲嘢啦，即係 video 係啊，仲揾個鏡頭喺邊啊？咁入手。呢個就係其中一個我聽過同百慕達三角洲幾有趣嘅一個真係你頭先爆響口嗰間航空公司啊？係啊，唔緊要。嗰陣時都聯合航空嘅啫嘛，因為西北嘅啫嘛，咁你咪有幾多間啊，大佬？嗰陣時冇咁多啲其他航空噶嘛。嗱咁佢嗰個呢個就係講嗱，如果你講百慕達三角洲咧，有好多解釋嘅。有人就係話百慕達三角洲下邊有啲金字塔。嗱，金字塔相傳就係一啲喺地球嘅能量點集中嘅地方，將能量向天上面發放啊嘛。咁如果咁樣講嘅係真嘅話咧？咁呢啲金字塔喺個百慕達三角洲嗰度，水底金字塔，喺水底金字塔咧一發射啲嘢出嚟咧，就會令到咧上邊嘅嘢受到干擾，咁繼而就會同地球嘅失去聯絡啦。哇！係啦，咁同埋咧好多時，譬如話有傳，亦都話百慕達三角洲咧下邊有個水底基地噶嘛。咁如果係有個外星人嘅基地，你有嘢接近佢嘅時候，佢係咪會希望你唔好接近佢啊？咁另一樣嘢就可能有啲防禦措施。而我哋地球人係冇啊！上一集我哋都有講過啦，啲飛機飛近啲飛碟嗰陣時咧，其實係會令到嗰啲飛機嗰個控制嘅嘢會失去功效噶嘛。同埋佢冇咗嗰啲無線電啊，同埋佢會全部嘢都失靈噶嘛。咁呢樣嘢咪就係令到嗰啲飛機可能失事，或者啲船會失事。飛機失事應該係呢個原因，船嘅失事咧，我又睇過一啲比較科學性啲嘅解釋咧，就係話呢個百慕達三角洲咧，佢其實有兩個唔同嘅洋流咧互衝嘅。咁佢個洋流咧，仲要令到咩咧？仲要令到個水嗰個水平面咧係有高低差別嘅。咁啲船就唔見到，就好似你行樓梯嘅時候，你見唔到一級樓梯，即使級樓梯係好細。而你唔知道成日蹬一蹬呢條腰好痛嘅。咁佢同一道理就係隻船睇唔到嗰一級啊！一嘢扯落去就一嘢扯落去，插落去啦，跟住再有漩渦，咁啊成個走咗落去就永遠翻唔到嚟。尤其是係打斜咁樣一跌落去，咁啊成隻反轉啦。係啦，咁譬如佢直行啦，咁呢個亦都係一個百慕達三角洲嘅解釋嚟嘅。嗱，咁我哋講緊啲費城實驗嗰啲人，水都有高低啊，好係啊，真係有啊，好似我睇佢嗰度有影到出嚟嘅。嗱，咁我哋一陣間再做少少總結，睇下呢個費城實驗會為我哋帶嚟啲乜嘢嘅好處咧？
最後一節試圖解密啦。嗱，咁我哋頭先講咗呢個費城實驗啦，咁其實佢做咗一樣嘢出嚟咧，就話到俾我哋啲人類知道啦，或者啲對於統一場理論有啲興趣嘅人知道咧，其實統一場理論係 work 嘅。同埋另一樣嘢就係話光線係有能力俾你去轉移，即係唔係直線運行嘅。咁同埋另一樣嘢就係話咩咧？空間轉移原來係有可能嘅，咁但係只不過係控制唔到啫。即係你唔知嗰人去咗邊度啫，因為有啲人去咗未來，有啲人翻咗去過去，咁有啲人佢嗱頭先我哋講話有啲人點解佢會黐埋咗個甲板度咧？又或者點解有啲人佢又生存又冇事？其實咧嗰個人因為頭先講嗰個振幅咧，每一個人都唔同啊嘛。咁佢要去另一個空間就翻嚟嘅時候咧，你諗下就好似我哋睇變形人魔啊，睇 Fly 啊，變烏蠅嗰個咧一樣啫嘛。佢有兩部機。一度去另一度係將佢分解咗。我同你就知咧，有啲聽眾未睇過。大家如果比較年青啲嘅聽眾咧，可以上網睇下啦，《變形人魔》好睇啊！1980幾年嘅戲嚟，我記得係咪？8586咁上下。8586好經典嘅，講個人咧，佢又有個科學家，佢屋企發明咗有個 teleport 嘅系統啦，就能夠咧由 A teleport 嘅 point A 就可以將佢唰一聲咧就轉去 B 位，即係有兩部機嘅，有即係譬如佢一部機擺喺自己間屋度，一個就擺喺佢後院個谷倉。係啦。咁佢兩部機咧，嗰個科學家咧，每一次咧，佢要剝晒光珠咁行入去，盡量唔好有其他嘢喺裏邊嘅。係啦。跟住佢一撳個掣 fit 咁就傳輸咗去谷倉嗰度。係啦。跟住喺谷倉嗰度又撳個掣 fit 咁又翻去個大屋裏邊嗰個冇錯，嗰個倉裏邊。總言之，佢又可以喺兩個地方不斷咁 teleport。佢做到好似一個蛹咁噶，嗰個倉嗰個樣，佢就好個設計好好。佢其實就係話咩咧？就係話當嗰個人佢轉來轉去嘅時候咧，其實佢有一次好唔覺意咧，就隻烏蠅飛咗入去。咁佢個原理就係話佢每一次 teleport 嘅時候咧，就將佢成個人分解，跟住再喺另一端合成。咁但係問題係多隻烏蠅嘅話咧，佢就分解埋隻烏蠅，就將佢哋合成埋一齊。咁結果咧，佢就發現自己嘅人咧，慢慢開始變咧。越嚟越多烏蠅嘅嘢喺身上出現，例如會開始有個口氣啊，即係有口氣嘅，即係個口裏邊有個啜啊。咁同埋另一樣嘢就係話自己嘅身體可以生啲毛啊，可以生啲好吉，即係好似將隻烏蠅放大，好似蜘蛛俠咁樣可以倒轉嚟行啊！佢有一場戲講佢喺間屋度倒轉嚟行，好開心。係啊，後嚟佢到最後佢係真係變咗一隻烏蠅啊嘛，係變咗隻大烏蠅。我好記得係有2集嘅，因為佢到第2集係講佢個仔嘅。咁其實佢到最後唔知係俾個女朋友殺死定點，我唔記得咗啦。咁佢第一集係自殺嘅，其實總言之佢係死咗咯。跟住就有第2集。另外一個知情嘅人俾佢掠啲酸出嚟，溶咗隻腳，跟住佢就想即係殺晒佢哋滅口嘅時候，佢太愛佢個女朋友啦，最後佢就留翻佢個女朋友，就用佢個女朋友隻手就好似搵碌木捅死咗自己咁樣嘅。跟住第2集呢，就佢個女朋友就生咗佢個仔出嚟，然之後佢就死咗啦。跟住佢個仔點樣即係慢慢開始大，又有啲烏蠅 DNA 咁樣。咁但係都唔關事啦，最緊要就係即係而家我哋講緊就係話佢即係你 teleport 嗰陣時，即係嗰個空間轉移嘅時候，嗱咁佢就合成埋落去嗰個。頭先講嗰樣嘢咧，就係話嗱，空間轉移同個人去 teleport 係兩樣嘢嚟噶嘛。咁空間轉移就係將你嘅人 teleport 由空間 A 去空間 B， 但係當你合成分散再合成咧，咁有一啲人佢嗰個振幅唔一樣啊，咁就變成咗佢翻嚟咧翻唔翻轉頭啊。咁就令到佢咪得翻一半喺船嗰度咯。咁但係船咧本身譬如話啲金屬啊金屬嚟噶嘛，咁佢唔同一個人唔同噶嘛，比較固態噶嘛，咁咪變咗佢可以成日船就咁早翻嚟咯。咁喺呢件事上面咧，其實就點解美國政府唔承認咧？其實嗱，佢唔承認有呢個實驗，但係咧我哋亦都可以用一個側面呢個角度去講呢個實驗帶嚟咩好處喎。嗱，而家美國發明咁多隱形戰機。咁你相唔相信佢冇做過呢一種實驗啊？即係譬如話佢起碼知道就係話要將啲光分散咯。係啦，嗱，譬如你話而家世界各地咧，其他啲國家咧都未有辦法發明到。中國好似有隱形戰機啦嘛。咁其實中國有隱形戰機，咁譬如話都隔咗咁多年啦。咁美國佢能夠做到隱形戰機咧，其實係佢諗到個辦法點樣做咧？就係話將佢嗰個飛機咧，大家睇嗰啲隱形戰機嗰啲樣咧，唔係圓形，唔係方形啊嘛。
係好多個斜面噶嘛。嗯、其實佢就係話一係就將我啲雷達發出嚟嗰啲波咧就吸咗佢。一係就射咗埋去之後咧，就將佢打橫射出去，就唔翻個雷達嗰度。咁冇個一來一回嘅話咧，咁個雷達咪發揮唔到作用咯。咁就係利用呢個原因咧，去令到佢哋啲隱形戰機咧，即係其實個隱形戰機唔係真係隱形，而話個雷達睇佢唔到嘅啫。咁佢其實喺呢個實驗裏邊咧，係的確能夠啟發到佢哋去做呢個隱形戰機嘅。咁當然啦，我哋都會諗，喂，咁呢啲咁前沿嘅科技，係咪能夠應用得到咧？咁你估下，如果美國能夠做到呢樣嘢嘅時候，佢幾好啊？哇！佢去到邊度打仗，唰一聲一隊兵去咗嗰度，又唔使交通費，唰一聲又翻嚟。或者佢更何況可以唔使派嗰啲空中監察機，一隊兵係咁飛過你都唔知，跟住落嚟炸咗你就走啦，幾開心啊！所以其實喺呢個費城實驗裏邊咧，我覺得係有做嘅嚇。咁而現在你見到美國政府佢呢個隱形戰機嘅技術咧，我相信係由呢個費城實驗度衍生到出嚟嘅。嗱，咁今集我哋講到嚟呢度先啦。咁我諗大家如果有興趣嘅話咧，咁我哋遲啲又再開一集講呢個 Nikola Tesla。好，今日節目我哋嚟到呢度係咁先啦，下個星期繼續試圖解密。好。